我哋即係我哋擺手喺度都知道自己同個樁嘅距離嚇。呢個我哋第一節咁嘅時間咧，表面上好似幾下好簡單，其實呢度已經係有幾個教我哋連消帶打嘅動作，或者我揾個人幫我示範俾。當我哋即係講第一下手，我就先講過，當我哋接觸樁第一下手，等於對方打我哋。我哋一拳打我哋嘅時間咧，我哋就係咁樣接住佢。咁嘅時間咧，我哋唔能夠唔出手，等對方另一隻手打我哋，我哋喺內門走隻手上去。樁就教到我哋呢度，但係我哋點樣發揮咧？當我哋去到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咁樣立對方，搭低對方，或者係咧一立去到呢隻手立，呢隻手打佢。甚至咧最簡單嘅咧，當我接觸咗第一下嘅時間咧，佢呢隻手一打我嘅時間，直頭喺呢度就喺佢鑊嗰度打佢一掌。呢個係我哋用咗，即係用呢支樁嘅運用嘅樁手就教我哋做到呢度。咁咧點樣發揮呢下手上鏡呢下手咧？就我哋自己去發揮。詠春之所以咁受其他人歡迎咧，就係嘅自由度好大嘅。呢個第一。好啦，另一個佢又係呢個拳頭去打我哋。我就先有咁打，我可以用個綁手打佢，用個綁手擋佢㗎嚇。咁即係講，我唔係用呢個形式，即係有幾個形式係由得我哋去運用嘅。當佢一拳打我哋，我哋一綁嘅時候咧，一走埋去就走起到呢度，但係佢係人嚟嘅，佢會發覺我一走埋個上，佢會轉身打我㗎嘛。頭先打我嘅時候，我哋一加住佢咧，就又走過嚟呢邊打佢，即係等於啲節目人將一攤完嘅時間，一間完嘅時間喺呢度轉去另一個角度打佢。呢個咧就係學木人樁裏邊一定要明白。點解話要食住隻手咧？食住隻手令到佢對方嘅手唔能夠離開，發揮唔到呢隻，佢只能夠發揮另一隻手。但係如果當佢打我拳，我綁咗佢嘅時間，我離開手想走埋去嘅時間，佢就咁砰一聲，佢已經打我。所以呢隻手咧係要食住佢嚟到令到佢冇咗呢隻手唔能夠威脅我哋。所以喺打樁咧，除咗呢個動作之外咧，好多動作都係教我哋食住個樁手去打嘅。